Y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 Missby 1+1，我係阿 Mark。新一年又準備到啦，等我一連兩集分享下點樣整一啲應節嘅食品啦。咁第一集我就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整年糕啦，材料就係得咁多。咁我今次咧就決定用黑糖咧去代替平時用嘅片糖啦，目的係為咗減輕佢嘅甜度同埋增加一種烘烤嘅味道層次。而且我今次仲喺入面加咗蛋黃，去令到嗰個麵糊帶一種蛋香。咁當你哋之後飲蛋去煎佢嘅時候呢，亦都唔會淨係得表面有蛋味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睇下點樣整啦。其實步驟就好簡單。第一步呢，首先我哋將黑糖同埋水撈勻，然之後呢就加熱。咁之後煮滾佢哋，同埋確保黑糖已經溶晒呢，就可以離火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糯米粉同埋燉麵咧就撈勻先，之後就可以將煮滾咗嘅黑糖水咧就倒落去，然之後就撈勻，直至到佢係光滑嘅。咁通常咧，你撈勻完之後咧，其實都係會比較結身嘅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個 moment 咧，就可以加入菜油啦、2隻蛋黃同埋椰奶。之後就一直攪到咧佢係完全冇晒粉粒咧就可以啦。咁如果保障起見，就當然係倒落個模之前要隔一隔篩啦。咁下一步咧就係冚錫紙，然之後就攞去蒸1個鐘頭3個字。咁蒸完之後咧，記得攞筷子篤一篤，睇下仲有冇粉漿黐喺上面。如果冇嘅話，就代表佢 OK 噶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攤凍，放落雪櫃度雪4個鐘。咁雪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攞出嚟切一件件啦，然之後飲蛋漿煎，跟住就搞掂噶啦。中意我分享呢啲應節食品咧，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之後咧就喺屋企試下跟住嚟整，整完之後咧，我哋仲可以喺 Instagram 度互相交流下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